慢慢過嚟打發我啫喎。唔係打發啦，姐姐，唔係打發。你要知道，你咁多年前，你個大仔同埋你個大新抱佢哋結婚，你乜嘢都冇俾佢哋，乜嘢都冇俾過佢哋。結婚之前，你個大仔對你咁好，攞咗20幾萬放喺你嗰度，你一分一毫攞晒俾你個細仔去還賭債，去還賭債，去起屋咁咁唔應該幫咩？係嘛？唔係話應唔應該幫啊，姐姐，唔係話應唔應該幫啊，係因為咧大家都成年噶啦，佢一家你一主係咪？你個細仔而家又結咗婚，你個大仔亦都結咗婚係咪？而家係結咗婚，但係我攞佢嗰幾十萬嘅時候，佢未結婚噶嘛。佢未結婚咁，但係而家佢成咗家啦嘛。係。佢哋都幫外父打理生意，佢哋咁佢幫外父打理生意嗰啲錢係咪外父㗎？唔係你哋嘅。咁佢哋都過得幾好噶嘛？咁我係要諗住話叫佢攞20萬出嚟幫下個細佬啫。咁嗰20萬，咁如果佢個老婆唔同意咧？依家就係佢哋唔同意咯，所以我係唔知點算咯。唔同意嘅，你屋企嗱，我同你講。你個細仔咧係咪攞嚟嘅？佢自己20幾歲，佢自己係咪有能力去承擔？佢自己有民事能力，佢係咪應該要承擔呢個責任咧？你覺得應唔應該幫啊？嗱，我同你講，就算你個仔願意幫，你個老婆你個新抱都唔會幫嘅。依家就係咁嘅問題咯，所以我咪想同你傾下咯。傾乜鬼啫？我都已經同你講過噶啦，你喺微信嗰度已經講過噶啦。你點幫啊？我問你。吓？咁離婚啊？咁唔通睇住佢死啊？咁邊個願意？我同你講，邊個願意等自己嘅小朋友去死嘅？但係佢唔係話我突然之間，唔係呢個病咧係佢自己作出嚟嘅。點樣作出嚟？自作自受作出嚟嘅。佢自己唔要佢自己嘅健康，自己走去醉生夢死得作出嚟嘅。咁而家啲後生未有點樣講咧？佢哋未有，我覺得依家啲後生都係未有咩負擔之前都係好咩嘅喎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啦，你有冇嗱呢個姐姐仔咧？佢係啊，你話俾我知啊！嗱呢件事咧，應該你哋聽到嗱，我今日講俾佢知，佢已經講咗好多次俾我知嘅，又發信息，又打電話，我自己都好頭痛。你哋不如同佢傾傾好唔好？你哋有冇人同佢傾？我已經講到500萬次嘅，姐姐。你有冇啲阿姨同佢傾傾啊？有冇人諗辦法點樣去解決呢？係咯，幫下我諗下計仔咯。你話俾我知啊！呢個姐姐真係怪怪地嘅，我同你講。你話俾我知啊！因為我諗住去屎坑嘅，有冇人覆佢啊？唔應該幫佢又點算呢？無底洞係咪？依家佢都攤喺度都唔喐得啦，咁唔幫真係睇住佢死啊！做阿媽嘅冇可能咩噶嘛，係嘛？你幾歲啊？55。55？你唔識得去打工嘅咩？打工係打工，但係一下都攞唔出咁多錢嚟咩噶嘛？你想去廁所係咪啊？係啊。你想去廁所你去啦，我同佢講兩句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阿姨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嗱，你咁樣，你咧，如果你係真係想真實咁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嘅咧，咁你就全部人去貸款，你又去貸款，用你嘅新抱嘅名又去貸款，貸完之後你哋自己還，就係咁樣啦。因為我話俾你聽，嗱，我打個譬如俾你聽，如果即係譬如你依家你結咗婚，你細佬啊嗰邊即係嗰個頭家，跟住過嚟叫你俾咁多錢，已經俾咗20幾萬噶啦，之前跟住依家又要俾，咁你點算？你會唔會俾？之前嗰啲錢係大仔未結婚之前嘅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咁你憑乜嘢？你用咗你大仔嘅錢，你將你大仔嘅錢俾你二仔咧？
當時咧細新抱係如果你想嗱，阿姨你聽我講，如果你想解決問題嘅咧，你就去解決問題。人哋已經係結咗婚有一頭家噶啦，你咁樣去挖人哋啲錢係唔啱噶。你知唔知咩叫唔啱啫？咁如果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依家如果你嘅大仔，你聽我講埋先。如果你依家你嘅大仔攞咗廿幾萬出嚟去救你嘅仔。你個仔跟住又可能過2日喺個 ICU 一出嚟又死去飲噶啦，冇噶，佢而家話佢知道錯噶啦喎，佢好。你依家你個仔喺個 ICU 嗰度點知錯咧？佢自己咩？佢話佢知道錯噶啦喎，佢會講。你個仔喺個 ICU 嗰度點會同你講佢知錯咧？你解決問題你去貸款啦，人哋喺度翳冇用噶。我翳黑你，你會唔會俾廿幾萬俾我使啊？人哋個老婆一陣間同佢離婚啊！你個大仔個老婆啊，你搞到人哋咁怒火啊！一陣間啊，佢而家我大新抱都煽動我大仔同我哋呢邊斷咗唔聯繫。我都善啦，話俾你聽啊，因為人哋之前其實你講唔講道理嘅啫，做人喺呢個世界上使唔使講道理嘅啫？係咁死糾纏爛糾纏咁樣，你使唔使講道理？講道理，你之前你本身屬於你大仔嘅錢，你就唔應該去喐。如果你喐之前，你應該同你嘅大仔商量下。咁我而家點算啫？我就係諗住。你依家去貸款啊！你去貸款。我50幾歲能夠貸幾多錢嘅啫？你嘅仔，你嘅新抱可以貸噶，佢有屋啊，貸到噶啦。我貸咗我都還唔到啦，咁大年紀。你冇理佢還唔還到，批咗俾你先。咁咪你個仔第日上黑戶啦，冇辦法噶啦，坐唔到飛機啫嘛，又唔會有啲乜嘢後果嘅。個新抱唔肯去貸款嘅喎，個細新。你嘅新抱唔肯貸嘅話，嗰間屋係邊個嘅名啊？個細仔同埋個細新抱嘅名。貸得到嘅，你叫佢啦。如果佢唔肯救佢嘅話，咁就係你個仔嘅命嚟噶啦。如果你嘅新抱都唔救，你憑咩叫你個仔去救啊？你真係多鬼餘嘅。咁個仔都係兄弟啊嘛，手。咁嗱，我問下你，點解個新抱唔救，要你個仔去救？佢又唔係話唔救，佢話佢自己依家都咩一下攞唔出錢嘅啫，佢話。用間屋去抵咗佢，貸款出嚟。跟住你個仔咧，如果咁樣都唔生性，你個細仔都唔係好賣嘅喎，抵咗佢啊！你去貸款啊，姨，你唔使講乜嘢啦，你去貸款，你知唔知咩叫貸款？貸款。你俾你間屋咧，你叫人哋去幫你貸，你貸到噶啦。你攞你間屋出嚟，你攞去銀行嗰度貸，貸到出嚟噶啦。我覺得我還唔起，我點樣去貸啫？你唔使你還唔還得起，你還唔還得起？咁你所以依家你咁，你咪想白攞人哋啲錢咯？你唔肯，你諗住你根本嚟講去攞人哋白攞人哋啲錢，你冇上嚟啦！你白攞人哋啲錢都得嘅咩？我同你講，佢已經揾過好多次嘅，打電話打到我暈暈頓頓啊！你依家係啊，我聽到你好煩啊，所以我講上嚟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依家你咁白要人哋啲錢，你就係唔啱嘅。你點可以白要人哋啲錢嘅咧？你而家擺到明就係要人哋啲錢。阿媽同仔都要講話白要噶，係啊，佢對你淨係有贍養義務噶咋。嗱，你養咗你個仔長大係咪？咁你個仔養你養你老嘅時候，就唔需要對個細佬係冇承擔嗰個義務嘅。咁我諗住話要佢幫下嘅啫，冇話要佢承擔晒噶。咁佢咪攞咗1萬蚊過嚟俾你咩？阿姨，我問你一句說話，你老老實實答我，你係咪覺得死糾纏你就會有呢個20幾萬？你依家你叫人哋白俾20幾萬俾你喎，係白俾你嘅喎，都冇諗住還喎。我聽咗咁耐。佢好翻之後，佢會做嘢噶嘛？點會話唔好諗住還？咁係咯，咁你個仔好翻之後會做嘢係咪？有工資嘅係咪？咁到時嘅話，一貸款出嚟咪可以還咯。唔係，你聽我講，佢個仔救唔到嘅，我睇過佢相啊，我唔因為我攞嚟封號。佢個仔啊，你睇到佢個相係咩啊？唔係啊，佢截咗圖有視頻嘅，我費事啊，我封號嘅。佢個仔啊，佢個仔賴屎賴尿嘅，唔喐得噶。佢已經之前有個酒精中毒噶啦，醫唔到噶。我唔係你嘅，真係嘅咧。所以佢自己又心急，真係唔得噶。我有視頻噶。咁我而家點算咧？我真係你如果你。阿姨，其實你一句說話，你使人哋講夠1萬次啫吓，講夠1萬次，你好油鹽不進嘅話俾你聽，我真係嘅。你去貸款，如果你真係有心嘅，你就去貸款。你成日講冇得還，咁你冇得還嘅話，咁你點解你個仔嗰度你又話慢慢還咧？去到銀行嗰度又冇得還咧？係啊，咁算啦。係啦，唔好上嚟啦吓，唔好上嚟啦，係咁啦。
真係嘅，姐姐唔係講笑嘅，唔係話唔想同你傾啊，真係唔願意。佢真係你個大仔真係已經係極限嚟噶啦，俾咗1萬蚊你已經好好嘅。咁我自己諗計啦吓，係咁。好差嘅佢啲態度，好差嘅我同你講。差唔差？喂，小袁，我問下你，你覺得啱啱嗰個頭1米嗰個佢係咪真係落毒啊？呢個費事啊，我唔講，我都唔知佢真定係假嘅個故事。哦，咁樣啊？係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但係後尾講又唔係假嘅，但係咧我又覺得咧，我覺得有可能啊。我話俾你聽，我覺得個故事係真嘅。點解？而且我覺得佢真係落咗毒，而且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覺得嗰個男人佢個細佬係一個好蠢嘅人嚟嘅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冇懷孕，又唔係女人咁樣懷孕係嘛？2年中咧重咗60斤。我話俾你聽，正常人1年重10斤，你都即刻去醫院查個內分泌啦，係咪啊？佢2年內重咗60斤，佢唔去醫院查，直至到中風，所以佢個老公都係好蠢，智商極低嗰啲人嚟。有啲人咧係。但我覺得嗰個人嘅智商好高啊！佢個心態咧，佢好過嗰個小姐。嗱，我打個比方，如果係我吓，即係如果有人咁樣蝦我，我自己打唔過嘅話咧，我都可能變成嗰個女嘅。講真嘅，唔係，其實嗰個女嘅咧係咁樣嘅，佢細佬咧冇俾個活路佢行，佢同佢講同佢離婚，佢本身呢個女啊已經算噶啦，如果佢肯同佢離嘅話，佢都算噶啦。而呢個男嘅咧，佢就話。去懟冧佢全家，所以呢個女嘅咧就驚。我話俾你聽，正常一個女人都會即係你稍為有少少智力嘅話，都會乜嘢嘅，都會咁樣做嘅。因為我話俾你聽，咁我即係我屋企人衰我就算啦。你去嗱，佢而家又你聽我講啦，你聽我講啦，我屋企人係嘛衰我一個就算啦，係咪啊？你要將我屋企滅埋門咁樣，你話我怕唔怕？好恐怖，好恐懼，好絕望。如果我係佢，我都會咁做。佢會絕地反擊咧。佢個老公咧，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佢老公真係智商極低嗰啲人嚟嘅，就係得個惡字，真係嘅。你咁樣肥法真係唔正常嘅。你10斤，你1年10斤肥得，你都已經真係要去醫院查嗰個內分泌噶啦。嗱，如果我咁樣咧，我都正常去做啫。我日日煲啲糖水俾你飲，我日日咧我睇下我哋有咩食物相克嘅。你日日煲啲糖水，你飲得落先得噶，你要飲得落先得噶，你會滯噶嘛。咁你有食物相克噶嘛？哦，咁樣咯，相克啊？你有冇聽過食物相克呢樣嘢噶？但係佢相克唔至於咁樣，我就係聽過以前好細個嘅時候聽人哋講過，食狗肉之後食綠豆咧就係。咁我又煲狗肉俾你，加啲綠豆俾你，咁你會點咧？食完狗肉之後食綠豆，因為咧佢個肚會脹，會發脹啊！我就係聽過呢個啫。或者我但係小袁佢嗰個咧，佢嗰個症狀，你聽我講，佢個症狀擺到明係放咗激素嘅。咁你放咗咁問啊？我呢啲嘢冇毒噶嘛？咁佢而家又好地地噶，你講乜嘢？你有咩證據話佢害咗佢咧？冇噶嘛？佢又唔認。所以呢個女嘅其實佢，你認唔認啊？梗唔認啦，坐監噶死嘅，係咪先？你自己諗諗。我食嘢啫嘛。如果佢做，如果佢肯做啲鬆口，其實呢個女嘅咧，最終咧佢都係攞翻嗰2間屋啫。佢最終咧係攞翻嗰2間屋嘅啫，佢最終係攞翻啲財產。係啊。其實嗱，小袁，我話俾你聽，好恨嘅。你聽我講啦。其實如果我係我都會係咁做嘅。其實如果係我好擔心嗰個男會好翻啊。即係如果你將佢攞到佢1分錢。你聽我講，如果我將佢攞到1分錢都冇，然之後我每個月第日佢嘅生活費，我可以每個月保障俾佢5000蚊或者6000蚊咁樣打俾你得，但係你身上面一定唔可以有錢，即係一嚿錢喺度，因為如果你有一嚿錢喺度，你慢慢好翻係嘛，你咪去將我屋企滅咗我屋企嘅門係咪先？我其實我真係會諗呢啲嘢嘅。咁如果你依家咁嘅狀況，應該滅唔到喎。咁你而家咁講咧，我估計佢喺我直播間聽咧，佢就唔走，佢唔走噶啦呢個姐姐。